大家好，星期二得到今日系二零二二年十一月廿三号星期三啊！嗱，大陆嘅疫情咧，吓就最近爆发得好紧要。嗱，当然咧，佢个数字咧系有所隐瞒嘅，我哋根本咧都唔相信佢嗰个数字。但系咧，从呢个佢嘅政策嚟讲咧，可以肯定系爆得好夸张，好夸张，而且系全国大范围嘅爆发。嗱，但系咧。 佢而家上面發布嘅呢個政策咧，就係互相矛盾啊！我哋琴日都度講過啦，嚇一日裡面發布嘅號令就已經係誒矛盾得好緊要噶啦。嗱，見到咧北京誒、廣州等等嘅防控咧一路都加碼。二十一號，中共國務院啊再出四個文件咧，就防止一刀切嗱，即係話咧唔可以一刀切啊，唔可以間間停課啊，唔可以間間封呢個叫交通工具嘅各方面，但係。 地方咧就全部咧啊，完全唔跟呢個國務院嘅個文件噶啦。咁啊，黨媒咧亦都不甘示弱，連續發咗幾個文章，要求堅持動態清理。嗱，咁啊，呢個咁混亂嘅防疫政策咧，當然咧係牽涉到呢個中共嘅呢個權力嗰種叫做咧內耗啊啊有關。 咁当然啦，咁混乱嘅防疫政策，咁互相矛盾嘅呢个叫做咧指令咧吓，令到基层官员咧可以话系左右为难。嗱，大陆嘅呢啲诶记者啊吓，其中一个诶调查记者咧就叫做赵兰杰，佢话啦，他是上面的官员，给你了两步棋，如果你要怎么走，可能都是一个陷阱。 即係話咧，上面有兩個司令部，而家嚇中央嘅兩個司令部，一個就叫你向東，一個叫你向西，係嘛？但係向東向西可能都會攋嘢喎，係嘛？咁佢可能向南咯，兩邊都唔跟啦，會唔會啊？都唔得，違反中央規定，實死嘅。好啦，咁而家呢，一個問題就係出現咗一個上面一個叫你行東一個行西嘅指令呢。其實問題就係、是。 中共從來鬥爭又好，從來佢管治哲學從來嘅執行力就係寧咗勿右，寧願嚴格都唔可以放鬆。所以呢，國務院出咗指令之後呢，我哋見到嚇廣州啊、誒呢個深圳啊、誒北京啊、上海啊，度度都出現突然間嘅呢個收緊防疫。嗱好啦，而家嘅呢個高層呢，基本上係十分之亂。 亦都好大機會咧，就係習近平咧同埋李克強之間嘅鬥爭未完。原因咧嗱，我哋見到啦，習近平堅持動態清零，但係李克強咧就話要放寬啊。呢度又話放寬，嗰度又唔准因刀切，又定個二十條出嚟嗱。實際上咧，而家國務院咧都仲係李克強咧去主政嗱。佢表明咧肯定係做到三月就唔做噶啦，但係剩翻呢幾個月咧，絕對可以咧就話俾大家聽，好似當年嘅講共。 嗰啲人啊，就阻仔就話咧係港英埋地雷嗱。好啦，咁啊當時咧，佢哋就話啦，港英啊，每逢一撤出所有殖民地咧，就會埋下好多地雷。例如啊，撤出印度之前啊，就會分裂咗呢個孟加拉、巴基斯坦出嚟。咁其實印度本身咧已經係矛盾重重噶啦。啊，孟加拉又信呢個穆斯林，巴基斯坦係穆斯林，印度本身咧有八十幾個 percent 係印度教徒，有十幾個 percent 係穆斯林。 仲有基督徒係好少量，佛教徒極少量，係嘛？其他嘅教派極少量。咁所以咧，佢印度撤出之後咧，好多人就話啦：喂，英國佬特登嘅，咁啊令到你哋國家分裂成三嚿咁樣嚇。咁其實咧，我想話俾大家聽，當時啊。 彭定康啊，走埋去董建华身边，其实咧，董建华先至系讲英埋俾呢个特区政府同埋中共最大嘅地雷，结果咧爆到呢个七彩系嘛，爆死香港就系、是、靠董建华啦。好啦，咁啊埋地雷之说咧，咁究竟系咪真咧？又或者系咪李克强仲有呢个意志咧？嗱，我哋咧想同大家咧从呢个国情同埋常识去分析下。好啦，讲之前咧，记得支持六部曲。 揿 Like，點擊廣告，建設性留言，社交媒體 share，通擊五毛，訂閱我哋嘅 P 藏同埋星期二日報後被頻道月費贊助。我哋誠意邀請經濟許可嘅朋友訂閱我哋嘅 P 藏啦。咁啊同埋咧，誒、呃、如果經濟麻麻哋都唔緊要嘅嚇，唔、啊、使一定要俾錢，你可以用免費模式支持我哋，幫我哋點擊廣告，無限粒大法。啊！咁啊，幫我哋 share 節目同埋咧多啲留言。嗱、啊，今日推送方面咧，如果朋友，

未必有用嘅喎，係嘛？可能買嘢嘅可能收你平兩蚊，其實都唔會老細自己荷包嘛。但係你識得個斬叉燒嗰個咧就唔同啦。哇！佢可能咧啊，你嗌普通嘅燒鵝飯，佢就斬啲燒鵝畀畀你啊，冇晒嘅老細得翻個燒鵝畀咋係嘛？又或者咧揀個靚啲嘅畀你係嘛？叉燒整到半肥瘦，唔好唔會整啲咧純誒即係全舊瘦肉嘅，又或者成舊肥肉嘅係嘛？斬啲夠靚嘅畀你。 咁嗰度咧就係係你嘅好處啦，或者賺大份啲，係咪？嗱，呢個咧就係落手落腳做同埋上面指揮嗰個分別。我想話俾大家知，其實團派咧雖然佢唔係一個好有老好有呢個政治能量或者好大嘅組織，但係咧佢係遍佈各行，即係各個各個單位應該話每一個中共嘅關節咧，全部都係由團派組成。 佢哋就好比茶餐廳裏面嘅伙記，包括埋後鍋嗱。如果茶餐廳直情用用一間酒樓嚟比喻中共啊，係咪？嗱，習近平咧就係嗰個老闆、董事長啊，咁佢喺上面發絲號令，叫你呢個做乜，嗰個做乜。咁而嗰啲七常委咧就係嗰啲董事，而而家嘅李克強咧就係由本身係一個董事，而家俾人聽翻出嚟啊！而家咧暫時佢係。 佢系总经理，佢系总经理兼董事，而家冇啦，冇董事做啦，啊做总经理做到三月啫，但系下低所有嘅经理，部门嘅经理，啊清洁部，啊跟住工程部，跟住啊嗰班厨师、后锅、执马，连埋呢个叫全菜，连埋呢个 w Wait a waiter 啊，个门口嘅咨客。 啊！佢佢哋楼下嘅代客泊车，全部都系呢个经理管嘅，呢个总经理管嘅。咁你谂下啦，总经理俾人哋架空，俾人哋玩玩借咗，系咪败走呢个二十大？咁下低。 本身大家都係自己同一條線路，佢哋諗住咧可以跟住呢條線路慢慢升上去，我都有機會做董事、升做總經理。而家你話俾我哋知冇啦，全部係你哋自己嘅皇親國戚。咁我會做嘢係點啊？梗係台工啦，梗係誒誒趕住你啲伙計啦，係咪？誒斬叉燒啊，誒、哎、斬嚿特登斬到好差俾你，等你啲人咧誒翻冇翻轉頭等啲客係嘛？好啦，跟住咧誒清潔嗰個就行。 逢係有客嚟就縮腳啊，就攞嚟拖地咁啊！你啲客咧覺得哎呀，好好煩厭啊，梗係唔唔，下次都冇嚟幫襯啦，係嘛？咁啊，如果我係嗰啲叫做嗰啲侍應啊，點啊？咪兩隻手指插落去杯奶茶度，懟落嚟俾你咯，係嘛？總之咧，好多可好多方法令到你咧係仆街嘅，好多方法令到你當生意冇得做嘅。例如個客菜係咪落嚟呼呼喝，食咩啊？快啲啊！諗住落單啊！嗱，老實講啊，你啊～ 肯定唔會再去幫襯呢間茶餐廳，係咪啊？肯定唔會再去幫襯間酒樓啊！嗰啲伙計個個對你粗聲粗氣嘅，每一個都係嘅，一碟飯劈落嚟嘅，係嘛？成檔嘢都係可以趕客嘅，你呢檔酒樓點會唔執笠啊？而家嘅中共其實就有機會出現呢種情況，就係、是、酒樓老闆係嘛？是 用一個叫做誒政變嘅方式啊，趕走嗰個總經理，跟住咧連所有嘅嚇做得嘢嘅人全部趕走晒，將嗰啲所有同佢擦鞋嘅啲走狗啊走牙全部提升晒上嚟。咁你諗下下低嘅人會唔會服咧？通常都唔會服，只有少數嘅呢啲叫做咧擦鞋仔就會諗下哦，我啊～ 我會循我會跟住呢個擦鞋嘅方式，睇下有冇機會爬上去咯，係咪？咁但係咧，真正做得嘢嘅人一定會用方法去抬工嗱。例如咧，佢未必可以粗聲粗氣，因為咧可能粗聲粗氣就令到你哋呢啲人咧係投訴佢嘛、哎。喂，呢個人咁樣做嘢嘅係嘛？佢咧會用調翻轉嚟用軟性嘅方式係嘛？一埋嚟就就係咁逼你咧買月餅券啊！哎呀，我哋為咗業績啊嘛！哎呀，我哋啲月餅好食噶，你買啦咁樣係咁煩到啲客咧，以後都唔敢再嚟。 你一個就犯一個，我保證呢間酒樓實執笠，係咪啊？好啦，所以咧用唔同嘅方法咧，而家我覺得啦，國務院又好，成個團派下低嘅人咧，佢哋用盡自己嘅方法，唔好喺一個好似反對黨嘅情況之下咧，做盡晒一切咧嚇撬牆腳、滲沙子、破壞、搞破壞啊！ 将你所有嘅政策咧搞乱，系嘛？呢度又话要诶放松，嗰度又要要要点样？总之咧，同你嘅政策咧完全相矛盾。咁、嗯、下低咧根本就无所适从，我都唔知点算。而家唔系净系指东指西啊，南北都有人指。好啦，咁、嗯、结果造成嘅系乜嘢咧？指令咁混乱，而家所有嘅地方官只有咧系一刀切，更加極端。 越係越嚴就越好，因為咧費事走呢一個叫做寧可殺錯三千都不能放過一個嘅政策。嗱咁樣咧咁極端下低啊，個做到咁極端，基本上咧民不聊生就咁噶啦，所有經濟都冇得恢復。嗱、这、呢個咧就係中共咧係會造成嘅惡果。嗱，除非咧習近平出嚟我全部統一係嘛一個指令。 如果唔係呢黨媒有堅持動態清零，哇！你嘅政策有一個叫我放鬆，一個又話要堅持咁，跟住呢，誒、那、嗰個疫症又爆發得咁緊要，冇人夠膽放鬆嘅，冇人夠膽冒呢個政治風險嘅，因為呢，一旦有啲咩閃失差池，就會人頭落地，就會俾人炒魷噶啦，係嘛？所以呢，為咗保住自己，個個零左問右，鬥極端。 咁你谂下啦，咁样嘅情况之下，大陆经济有乜办法唔崩溃呢？我可以话俾大家知，一定崩溃。咁啊，我觉得咧，李克强都好啦吓，佢啊，你话佢系特登又好有意无意套啦，肯定系同你卖啲地雷啦。喂，你咁样踢我走系嘛？我哋成个团批就全部踢咗晒。喂，而家趁有机会，我唔卖晒啲地雷落嚟啊，系嘛？爆死你啊！一定系卖好多地雷，而且咧，习近平。 嗰個叫鬥爭係好叻嘅，但係咧喺治國方面喺各方面咧樣樣嘢都係無能嘅嚇，唔識嘅嚇，又係小學生，又係咧文化程度低，佢所有嗰啲人全部都係工農兵學員，個個都係文盲嚟嘅，接近係嘛？呢班人就算你埋咗地雷，佢哋都唔知嘅，所以咧嚟緊有排爆。好，我哋咧等住睇好戲，呢節時間講住咁多先，拜拜。 我哋而家就係向大家推介呢個 P.I.A. 係啦<的>，因為呢就係佢做咗贊助，冇錯。聽星期二得到可能都驚嚇，咁我認為啦，誒裝咗個 VPN 對你呢可能都會有啲保障，係有，尤其是即係可能 YouTube 上唔到，係啦<的>，咁啊透過呢就 VPN 呢，就係應該可以跳過呢，就係香港個地區限制啊，用本台呢條連結，咁呢就有 discount。